我兩個咧今年咧有機會提金像獎。係，多謝古老闆。好，作一次啦。好，講。我又飲笑。等先。咩事？作嘅時候你有支咪喺手啊嘛。頭先你自己做內心戲啊，今次你講作嗰時你想講咩本身？我可以調一調位啊，嗰條界喺另外一邊。佢遮住晒喎。遮住咗。界喺另外嗰邊。我而家想講咩啊？可唔可以廣告之後都係咁啊？可唔可以耐啲啊？等佢哋想影唔到 OK 啊 OK 而家好冇片喎。我有講係咁講嘢，我話可唔可以耐啲咯？佢係咁講啊！你可唔可以講下個 feel 咧？點咩事啊？我唔係，我想你擺翻個圖。擺翻兩個 OK。冇樣啊！嗰一刻嘅缺失係乜嘢？撇開啲頭髮去。嗰一刻嘅缺失就係你當時唔好答應我，你叫我唔好玩。其實我好想叫你留低我。哇！係咪啊？我滿意啊！講嘅，冇滿意啊？係咩？點解要我講？真係佢講你個 I love you 啊！夠啦。